大家好，我就講下藍藍嘅。我而家就 show 下藍藍個樣先。呢個叫藍藍，我叫彤彤。今日我哋就會講下藍藍屋企養咗啲咩咧。我哋今次唔會講樓下嘅。好啦，佢養咗倉鼠喎。睇下倉鼠有得，哇！竟然3隻踎咗喺度，你見到？1隻、2隻、3隻。好啦，佢哋成日食嗰啲糧啦，我哋驚佢餓，所以我哋就放咗啲糧食喺度。上邊都有一隻。呢啲咧就係佢爸爸媽媽，佢哋咧要分隔。如果咩佢上咗之後咧，佢見到一個或者唔健康嘅話，佢就會直接咬噶啦，或者直接食咗佢啊。佢覺得邊個好似唔係佢仔喎，佢聞下，然之後佢發現佢係咪我仔啊？佢係咪我個女啊？如果佢覺得唔係嘅話，佢就直接食咗佢噶啦。呢個係藍藍養嘅兔仔，你睇佢啲毛彈晒出嚟嘅，你睇個籠外面都有啲佢啲毛。佢好中意咧人摸佢個身嘅，但係唔好摸佢個頭，因為個頭咧同埋個鼻嗰邊咧就好多血管嘅，摸到佢可能傷咗嘅話就賠好多錢噶啦。呢個係佢個水嘅，呢個係佢嘅糧食。呢個佢咬嘅，因為佢磨牙啊。如果唔係佢生太長就唔得噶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啲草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兔仔嘅籠，上邊咧就有嗰啲糧食。呢個係食嘅，呢個係食嗰啲草嚟嗰啲糧食。因為下邊嗰箭呢個保護住佢唔會整污糟到個籠。OK， 快啲出去，快啲出去，入翻去，入翻去。呢個就係藍藍養嘅魚仔啊！你睇下佢哋好似唔係喺度啊！我哋揾下上邊睇下有冇先。哇！咁多嘅，我睇下有啲咩魚先。好多隻，一聞嗰啲魚嗰啲魚糧嘅味道就會一衝上嚟，佢心想：哎呀！如果唔快啲食嘅話，就可能冇噶啦。呢個係第一部分，仲有其他部分㗎。咁咧，我哋嘅總結就咁樣，我哋快 show 一下先。